各位弟兄姊妹平安。感謝神俾我有機會再一次喺呢度嚟到去分享神嘅信息。喺過去嗰幾個月即係大概半年嘅時間，我喺香港播道神學院嚟到係教書教系統神學1同埋3。咁係啱啱星期4晚上先至翻嚟加拿大。咁就神俾我有機會今日早上又喺呢度同大家去講信息。咁喺某一年嘅8月3日嘅時候咧，就係我嘅太太就係明視佢忽然間咧，佢嘅肚係好唔舒服，好痛咁咧就係入咗醫院。咁係做完一輪檢查之後咧，醫生就走出嚟，就有一個好奇怪嘅表情即係好似唔知係即係好似有啲難言之隱咁樣，要將一個消息話俾我哋聽。跟住咧，佢話即係你要有心理準備，就係話你嘅太太咧係懷咗孕。咁嗰個其實係我嘅第一個女嘅懷孕。意思係乜嘢咧？意思就係話，從醫生嘅角度嚟講，佢已經知道懷孕嘅呢一個嘅消息，未必對每一個家庭嚟講都係一個好消息。對於某啲嘅家庭嚟講咧，呢個可能係壞消息。咁當我哋12月，我哋係講到耶穌基督嘅誕生呢度係有一個嘅嬰孩。咁基督嘅降生對於世界上面嘅人嚟講係一個好消息定係壞消息唔一定。當然啦，對第1世紀嘅希律王當佢聽到呢一個消息嚟講，佢咧係覺得呢個唔係一個好消息因為咧呢一個嬰孩嘅降生咧係威脅到佢嘅皇位。咁但係咧呢一個嘅天使話俾牧羊人聽，佢話咧我要報給你們一個大喜嘅信息。呢個大喜咧其實就係 great joy 我要話俾你一個嘅消息，而呢一個嘅消息咧係應該係讓到我哋咧係有大喜樂嘅一個嘅信息。咁所以咧，我哋今日早上咧其實就係睇呢一段嘅經文，咁我哋首先我哋要問一問，究竟喜樂係從邊度而嚟，同埋點解天使佢會話呢一個係一個大喜嘅信息？係啦，咁我哋首先就係睇第2章1到8節。咁我哋頭先咧其實都係讀咗啦。咁路加喺呢度咧，其實就係強調當時咧就係有呢一個嘅凱撒奧古斯都嘅一個嘅旨意。當時咧佢係因為一個平凡嘅收稅嘅一個嘅政策，神就使用呢一個咁樣嘅政策，讓到對基督嘅預言嚟到係有應驗因為咧。正係因為咁樣嘅政策，約瑟同埋瑪利亞佢哋都係屬於大衛嘅後裔，咁佢哋咧就要返到自己嘅嗰個嘅故鄉嚟到去報稅嚟到去交稅，咁就應驗咗彌迦書5章第2節嗰度所講伯利恆以法他你在猶大嘅諸城中為小，將來必有一位從你那裏出來，在以色列中為我作掌權的。他的根源從亙古從太初就有。所以講到呢一個救主嘅出生，當講到出生嘅時候，呢一個其實就係顯示咗呢個救主佢嘅人性。但係同時咧，彌迦書呢度講下佢嘅根源從亙古從太初就有。呢度咧亦都係講到佢嘅神性。所以將會出生嘅呢一個嘅嬰孩，佢既係人，亦都係神。所以咧，呢個看似係一個帝國嘅收稅嘅政策，但係咧神卻將呢一個咁嘅政策咧嚟到去應驗佢自己嘅嗰個嘅預言。咁耶穌佢出生喺呢個嘅世界上面，咁究竟呢一個嘅世界，當時嘅呢一個嘅世界 ，even 現在嘅呢一個嘅世界係一個點樣嘅世界呢？首先我哋睇到呢一個係一個交稅嘅世界我哋活喺一個交稅嘅世界，佢哋都係第1個世紀嘅時候。Benjamin Franklin 咁佢好出名嘅一句嘅説話，就係話喺呢個世界上面咧，冇嘢係確定嘅，除咗死亡同埋稅收之外。所以咧，我哋活喺呢個世界上面咧，我哋真呢兩樣嘢咧，大家都係好難免嘅。當時羅馬咧每14年咧就舉行一次人口嘅普查，咁係愛嚟用於軍事同埋收稅嘅嗰個嘅政策。咁所以咧，每一個猶太嘅男性咧，都必須回到佢嗰個嘅祖先嘅城市，即係所謂佢嘅鄉下，登記佢自己嘅姓名年齡職業等等。
咁約瑟同埋瑪利亞咧都係義人，所以咧佢哋亦都係長途跋涉嚇，即係由佢哋嗰個地方去到呢一個嘅交稅嘅地方咧，大概要行130個 km 嚇嚟到去報到嚇，即係去到伯利恆嘅時候130 km。咁即使佢哋所交嘅稅其實係微乎其微嚇，因為佢哋都係一啲嘅窮人，但係佢哋咧都係冇係逃稅嚇。咁所以咧耶穌嗰個嘅出生嘅地點咧就唔係拿撒勒嚇，即係拿撒勒佢係成長嘅地方，而係喺伯利恆啊。咁呢個亦都係應驗咗頭先所講到彌迦書5章第2節嗰度所講嚇。咁從拿撒勒去到伯利恆呢130 km。咁需要咧行路嘅係需要3天嘅時間嚇，咁雖然係艱辛，但係咧其實呢個路程其實亦都係有盼望嚇，因為知道呢個 BB 就嚟出世，而好可能咧 exactly 就係因為呢3天嘅路程係非常之嘅辛苦，其實咧有少少催生嘅一種嘅狀態。咁耶穌喺呢一個嘅福音書入邊咧，至少有2次係遇到關於交稅嘅問題。第一個咧就係路加福音20章啊，同一本福音書20章20到26節嚇。咁當時咧法利賽人同埋希律人咧就係嚟到去問耶穌嚇，其實咧係想陷害佢。咁就係話我哋係應唔應該交羅馬嘅丁稅嚇？丁稅其實就係人頭稅。咁呢一個嘅人頭稅咧係受到當時嘅猶太人咧係非常之厭惡嘅，因為咧當你去交呢一種稅嘅時候咧，其實你係默認咗呢一個羅馬嘅政權咧係一個好嘅政權，或者係一個合法嘅政權。咁當時猶太人非常之厭惡呢一個嘅稅嚇。咁當時咧耶穌佢嘅回答咧就係話凱撒嘅物就當歸給凱撒，但係神嘅物就當歸給神。咁耶穌嘅回答其實係非常之嘅小心嚇。咁佢嘅意思其實就係話呢一個嘅銀幣上面嘅嗰個嘅像係凱撒嘅嚇。咁凱撒有佢應得嘅嘢，但係咧神嘅物當歸給神。咁我哋每一個人，我哋都有神嘅像喺我哋嘅生命嘅當中嚇，因為我哋係被神嘅受神嘅形象而係被造嚇。咁所以咧，我哋應該將我哋整個人係交俾上帝。咁第二次咧就係馬太福音17章24到27節嗰度咧，就係講到耶穌同埋門徒咧喺迦百農嘅時候，咁當時咧係有呢一個 temple 嚇聖殿稅嘅呢一個嘅問題嚇。咁我哋應唔應該交聖殿稅咧？咁耶穌咧就解釋佢話咧即係佢作為神嘅兒子咧，按理其實咧係唔需要交呢個稅。正如君王嘅兒女咧係不用交稅一樣嚇，呢個耶穌嘅解釋。但係為免咧係使人跌倒，咁佢咧就吩咐彼得就係去喺個湖嗰度咧係釣魚嚇。咁喺個魚嘅口入邊咧，第一個魚釣上嚟嘅口入邊咧就有一個銀幣。咁仲要呢一個嘅錢幣咧嚟到去交呢一個嘅稅。咁喺呢2次交稅嘅事件入邊咧，讓我哋睇到就係話耶穌佢自己咧，佢係冇逃稅嘅。咁約瑟作為耶穌嘅養父，咁佢同樣亦都係冇逃稅。咁其實呢度係顯示咗佢係有一個正直同埋一個義人嘅一個嘅品格。咁所以基督耶穌所降生嘅世界係一個點樣嘅世界咧？第一係一個交稅嘅世界。咁第二咧係一個不公嘅世界。我哋呢個世界咧係一個不公平嘅世界。有啲人咧天生就係王，有啲人咧天生就係奴隸。even 喺呢一段嘅經文入邊，我哋可以睇到有2批嘅人。第一批咧就係一啲有錢有權力嘅人，佢哋就係凱撒奧古斯都嚇，佢哋咧就係居尼紐作敍利亞嘅總督嚇，呢啲係有權有勢有錢嘅人。但另一批嘅人咧喺呢段經文入邊，讓我哋睇到就係約瑟、瑪利亞同埋牧羊人嗱，咁佢哋咧係非常之嘅貧窮。咁呢個伯利恆本身亦都係一個非常之貧窮嘅一個嘅地區。咁如果我哋要選擇學區校區嘅時候咧，其實一定唔會選擇即係呢一個嘅伯利恆或者係拿撒勒嚇，我哋會選擇嚇即係耶路撒冷嚇，因為咧嗰度校區好。但係神嘅道路咧不是人嘅道路嚇，耶穌佢唔係出生喺耶路撒冷啊，雖然咧佢係死在耶路撒冷，並喺耶路撒冷嗰度咧嚟到係復活。咁但係喺神嘅計劃嘅當中，耶穌係出生喺伯利恆，而伯利恆佢嘅意思其實就係麵包嘅家嚇，麵包之家嚇 Bethlehem 其實就係麵包之家。
麵包係提供俾人有食物，咁而耶穌基督佢作為上帝嘅糧，天上嘅糧，佢亦都係將永生，將佢自己作為一個嘅食物係賜俾我哋。咁事實上，我哋所生長嘅呢一個嘅世界係一個不公平、貧富非常之懸殊嘅世界。喺2025年喺美國咁頭嗰1%最有錢嘅人嘅收入咧，其實係整個美國 total 嘅收入嘅大概係20到25左右。咁所以咧，我哋嘅世界同埋當時嘅世界都係一樣，都係咧係貧富懸殊，其實係唔公平嘅。因為有啲人一生出嚟就已經係喺一個富裕嘅家庭、有權有勢嘅家庭；有啲人一出生其實就係牧羊人嘅兒女。咁第三，呢一個係一個點樣嘅世界呢？呢個係一個冷酷嘅世界。瑪利亞咧，佢係生呢一個嘅兒子，但係咧佢只能係將呢一個嘅兒子咧放喺馬槽嗰度，因為咧客店係沒有地方。因為當時大家其實都係有呢個戶口嘅登記嚇，咁伯利恆咧其實亦都係人滿為患嚇，所有佢嘅鄉下喺伯利恆嘅人咧都一齊去咗伯利恆。咁客店咧係無處可容嚇。咁呢個客店咧未必係我哋今日所講嘅酒店或者係即係 motel 呢一啲咁樣嘅地方嚇。呢個客店咧可能只係一間嘅房間咁樣嚇，因為當時如果係客店係有另外一個字嚟到去講嘅。咁根據傳統咧，約瑟同埋瑪利亞咧其實就係喺一個洞穴嘅入邊嚇，即係喺一個洞穴嘅入邊。咁呢個洞穴入邊咧係有人咧係將一啲嘅牲畜喺嗰度咧嚟到係飼養。咁我哋知道嚇，即係譬如我喺香港，譬如搭地鐵嚇，咁搭地鐵嘅時候咧會有一啲嘅即係讓座嘅一啲嘅位嚇 ，priority seats 係俾嗰啲老人家或者係孕婦或者小朋友嚇有需要嘅人嚇。咁我哋見到人有需要咧，我哋會讓一個位俾佢嚇。咁但係當時嘅人咧，見到呢一個嘅瑪利亞，其實係已經係身孕已經好重嚇，已經係隨時生得。咁咧卻係冇任何嘅地方係俾佢。嗱，瑪利亞同埋約瑟咧已經係猶太人啦，已經係猶太人，都冇地方俾佢嚇。更何況如果佢哋係撒瑪利亞人同埋外邦人，咁就係更加唔會有地方俾佢。咁呢一個其實係讓到我哋諗到，就係話邊一個係我哋嘅鄰舍？約瑟同埋瑪利亞係唔係我哋嘅鄰舍咧？當然啦，路加福音第10章嘅時候就係講到呢一個好撒瑪利亞人嘅一個嘅比喻。咁但係無論係點，呢件事其實係顯示出呢一個嘅世界咧係一個冷漠嘅世界。見到有一個嘅孕婦就嚟生，應該係希望佢係可以安全，同埋可以係有一個比較正常嘅一個嘅屋企，甚至屋企入邊嘅一個房間等佢嚟到去生。但係咧，當時咧係冇人願意讓出佢哋任何嘅一間嘅房間俾呢一對嘅年輕嘅夫婦嚇。所以咧，我哋所身處嘅世界咧，耶穌被生落嚟嘅呢一個嘅世界咧，係一個冷酷嘅世界。咁另外咧，第四呢個係一個勞苦嘅世界。喺亞當墮落之後咧，即係人類被陷入喺罪嘅當中。咁我哋咧係人係需要係好辛苦汗流滿面咧，先至係可以糊口。咁同樣呢一啲嘅即係牧羊人嚇，佢哋夜晚嚟到係看羊嚇。夜晚其實係應該係瞓覺嘅時候，但係夜晚咧佢哋仍然係需要嚟到去工作啊。而且咧呢一啲嘅牧羊人，佢哋唔單止係牧羊人，佢哋仲係冇名嘅牧羊人嚇，係社會上面最低下、最低層、最邊緣嘅一啲嘅人嚇，連聖經入邊咧，亦都係冇記載。喺墮落之後咧，工作咧唔似墮落之前係 enjoy 嘅，係可以享受嘅。但係墮落之後咧，工作成為一種嘅勞役嚇，以至到咧佢哋唔工作就冇飯食啊！佢哋咧要夜晚本來應該要瞓覺嘅時候咧，都要嚟到去工作，所以咧係一個係勞苦嘅世界。咁最後咧，我哋所身處嘅世界，同埋耶穌生落嚟嘅嗰個世界咧，係一個罪惡嘅世界。呢度講到咧，牧羊人咧夜間咧係要輪班嘅輪流嚟到去守夜。點解佢哋要守夜咧？其實係因為有賊，
有賊嚟到去偷羊。喺當時嚟講咧，偷羊係一種好常見嘅一個嘅狀況嚇，以至到耶穌佢自己喺講到喺約翰福音第10章嚇講到關於佢係好牧人嘅時候咧，佢亦都有講嚇，佢話咧盜賊來，無非係要偷竊、殺害同埋毀壞，我來了係要叫羊得生命，並且咧係得更豐盛。咁所以咧，呢一啲嘅牧羊人夜晚都要看羊，因為驚有賊專門等夜晚冇人睇嘅時候咧嚟到去偷走呢一啲嘅羊。所以咧，呢個係一個罪惡嘅世界。咁所以耶穌所誕生去到嘅嗰個嘅世界咧，係一個交稅嘅世界、不公嘅世界、冷酷嘅世界、勞苦嘅世界，亦都係一個罪惡嘅世界。咁喺一個咁樣嘅世界，咁喜樂係喺邊度嚟咧？神嘅喜樂其實就係喺我哋最覺得冇可能嘅地方，讓到我哋嚟到嚟發現。首先，天使係報給呢一個大喜嘅信息咧，係俾牧羊人。呢度咧，去到第2章6節咧，我哋睇到瑪利亞嘅產期咧就已經係到啦。咁瑪利亞咧其實咧係耶穌嘅母親啊。咁但係咧其實喺公元431年嚇喺呢個以弗所大會嘅時候咧，當時亦都討論咗嚇，因為當時就有一個嘅爭拗。有一個嘅人嚇叫做尼斯多留，咁佢話咧即係瑪利亞佢係耶穌嘅母親嚇，我哋唔可以稱瑪利亞咧為神嘅母親嚇。咁當時咧教會遇到呢一個咁嘅問題咧，就特別開咗一個大公會議，係討論究竟我哋可唔可以稱呼瑪利亞為上帝嘅母親咧？咁大會嘅結論咧就係話係可以嘅，而大會咧甚至係講尼斯多留嘅呢一個咁樣嘅解釋咧係一個異端嚟嘅嚇，就係話因為咧耶穌佢從來冇一刻佢唔係神，佢從來冇一刻唔係神，但係喺佢道成肉身嘅嗰一刻咧，佢係神加上人性啊，咁所以咧瑪利亞所生出嘅嗰一個咧，佢確實咧係上帝。佢確實係上帝，因為耶穌佢從來冇一刻唔係神。咁當尼斯多留話我哋唔可以稱瑪利亞為上帝嘅母親，我哋只可以稱佢為耶穌嘅母親嘅時候咧，其實佢係將耶穌佢嘅神性同埋人性咧係分開咗，變成咧耶穌好似係有兩個位格，一個神性嘅耶穌，一個人性嘅耶穌。而瑪利亞咧只係生咗呢一個人性嘅耶穌，所以咧我哋唔可以稱佢為神之母。咁而當時教會就開會係話尼斯多留嘅呢個講法咧係唔啱，係異端。我哋可以稱瑪利亞為上帝之母嚇。咁所以咧瑪利亞為上帝之母，唔係話佢係生咗三位一體嘅神，亦都唔係話佢生咗聖父，亦都唔係話佢生咗聖靈，而係咧佢係生咗耶穌。而耶穌咧佢從來冇一刻不是神。所以從呢個角度嚟講咧，我哋可以稱瑪利亞為上帝之母嚇。咁所以咧呢個 term 佢唔係天主教嘅講法，呢個係大公教會所應該係大公教會所認同嘅一個嘅講法。咁瑪利亞嘅產期到啦，咁就生咗頭胎嘅兒子嚇。咁既然講到頭胎，意思就係話其實瑪利亞之後咧，亦都係有生，即係有生其他嘅即係耶穌嘅弟弟妹妹咁樣嚇。因為佢係頭胎嘅兒子嚇。咁而事實上喺新約入邊，我哋雅各書同埋猶大書，我哋都相信其實係耶穌嘅弟弟啊，耶穌嘅細佬所寫嘅。跟住咧，我哋去睇8到14節嚇。咁呢度咧，其實就係講到嚇呢一個嘅天使就報俾牧羊人聽嚇，我報給你們大喜嘅訊息。牧羊咧係一個非常之即係低下，同埋咧係唔需要好多嘅技巧嘅一個嘅工作。甚至有牧羊狗嚇，連狗都可以牧羊嚇。咁但係咧呢度咧係講到呢一啲嘅牧羊人，佢哋咧其實係被當時嘅社會咧係睇唔起。咁但係牧羊咧其實係人類最古老嘅一個職業嚟嘅，因為咧譬如亞伯佢就係一個嘅牧羊人，咁摩西佢亦都係一個牧羊人嚇。咁大衛佢未做王之前咧，亦都係一個牧羊人。咁耶穌佢自己都話佢自己係一個嘅好牧人啊！佢話即係佢自己係一個好牧人，同埋咧佢係為羊捨命。
咁路加佢係記載呢一啲無名嘅牧羊人嚇，佢哋唔係好似亞伯、摩西、大衛咁樣嚟到去有名。咁所以咧呢一啲嘅牧羊人咧，佢即係同埋喺當時嘅社會上面咧，佢哋係有一種嘅佢哋有一種唔好嘅聲譽，就係話佢哋唔誠實嘅。咁所以牧羊人所講嘅嘢咧係唔會被法庭咧嚟到係被接納嘅，因為佢哋出咗名，即係成日講大話嘅，即係牧羊人嚇，即係佢哋係一啲低下同埋係一啲冇文化嘅人，同埋亦都冇即係冇一技之長嘅一啲咁樣嘅人。咁但係咧天使嚇，即係一位嘅天使嚇，呢度講 The Angel of the Lord 嚇，有一位嘅天使咧就係將呢一個嘅信息係同牧羊人嚇，牧羊人咧嚟到去講嚇，牧羊人嚟到去講。咁我哋可以睇到就係話神睇人唔係好似人睇人嚇，人睇人咧係睇外貌、睇你嘅職業、睇你住邊嚇、睇你揸咩車。但係咧神睇人咧係睇內心嚇，睇人係睇內心嚇。同埋喺基督入邊咧，神亦都將社會上面唔同階層、唔同稱呼嘅呢一啲都係咧係抹去嚇。喺基督入邊咧，不分猶太人、希臘人、自主嘅、為奴嘅，或男或女嚇。呢個係加拉太書3章28節嚇。咁神咧要抹去人與人之間嘅嗰一個嘅差異。我哋喺基督入邊咧，我哋都係神嘅兒女嚇，我哋咧都係耶穌基督嘅門徒嚇。咁呢個亦都係 that's why 我哋喺教會入邊嚇，我哋亦都通常我哋唔會用即係社會上面嘅嗰啲嘅稱呼嚇，即係乜乜醫生、乜乜博士、乜乜律師嚇，或者乜乜教授，或者係乜嚇。我哋咧都係稱呼話邊個弟兄、邊一個姊妹嚇，因為呢一個係我哋嗰個嘅 core 嘅身份。咁伯利恆咧係距離耶路撒冷咧係有8公里，但係呢啲牧羊人咧，佢哋當時咧其實亦都好可能咧。佢哋所牧嘅呢啲嘅羊咧，係同聖殿嘅獻祭係有關係嘅嚇，因為咧你去到耶路撒冷嘅嗰個聖殿嘅時候咧，其實係要係即係帶住呢一啲嘅獻祭嘅禮物嚇。咁當時咧即係羊係一個好 common 嘅一個獻祭嘅禮物嚇。咁所以咧佢哋好可能係從事呢一方面嘅職業嚇。咁呢一個嘅大喜嘅信息。就係9到12節，就係講到呢個大喜嘅信息嚇。咁天使咧，佢冇忘記呢一啲嘅牧羊人。咁呢個即係忽然間咧，係有呢一個嘅榮耀嘅彰顯嚇。呢度忽然間係有榮耀嘅彰顯，呢度所提到。咁呢一個榮耀咧，唔係發生喺呢一個嘅聖殿嚇，而係喺呢一個嘅馬槽嗰度。咁下一次主嘅榮光幾時嚟到係顯現呢？其實就係耶穌登山變像嘅時候，世人咧先至再一次睇到從神而嚟嘅嗰一個嘅榮光。咁呢一個嘅第10節呢度講下，天使一出現嘅時候咧就講不要懼怕，不要懼怕。咁我哋可以睇到，即係懼怕同埋喜樂咧係冇辦法並存嘅。即係如果今日早上咧，你有一啲嘢係害怕緊嘅，即係你驚某一啲嘅嘢，你其實就好難有喜樂嚇，即係喜樂同埋嗰個嘅害怕係冇辦法並存。呢一啲嘅牧羊人當時非常之嘅害怕，而且咧係大嘅害怕，即係喺原文入邊係 mega 嚇，即係一個超害怕，佢哋係超害怕。咁佢哋害怕啲乜嘢咧？其實忽然間即係有大光咁樣嚟到顯現嚇，即係佢哋夜晚佢哋係 expect 係好安靜。天係好黑，但係忽然間有大光，呢個大光到好肯定，即係差唔多係好似日頭，光到好似日頭咁樣嚇。即係你可以想像嚇，即係嗰個閃電係即係閃電係閃1秒嘅啫。但係如果不停咁樣，但係佢唔係閃下，即係不停咁樣有呢啲咁嘅光，係等於喺夜晚就好似日頭咁樣。咁佢哋係非常之嘅害怕。當然咧，人最深嘅害怕，一個未信神嘅人，其實佢心入邊最深嘅害怕，其實係死亡嚇，即係呢個係人類最深嘅嗰一個嘅害怕。咁只有確信死亡唔係最終嘅嗰一個嘅結局，我哋人咧先至係會有喜樂嘅。咁頭先都提到，即係香港嘅呢一個嘅大火嚇。咁喺大火發生之後差唔多第4日嚇，咁我自己都即係去呢個大火嘅現場嚇，即係
當時都仲係有呢一啲嘅煙嘅味嚇，咁同埋咧，即係大家係唔可以靠近嗰幾棟嘅 building 嚇，咁係有一個嘅隔離係有一個好近有一個公園嚇，咁大家好多人咧就喺嗰度嚟到係獻花，好多人咧就企喺度嚇，即係望住嗰幾棟嘅大廈，咁係有默想，有人喊嚇，咁對於呢一啲失去親人嘅呢一啲嘅人嚟講嚇，咁其實咧係佢哋唯一嘅安慰。如果佢哋唯一嘅安慰，只有就係相信死亡唔係嗰個嘅終結。如果佢哋係冇對復活嘅盼望嘅話咧，咁事實上咧係一個好大好大嘅一個嘅悲傷。咁但係如果佢哋知道佢哋所失去嘅呢一啲嘅親人，佢哋係信主嘅時候咧，咁其實佢哋咧係仍然係有盼望嚇。因為我哋人咧，其實我哋最深嘅嗰個嘅害怕，其實就係嗰個嘅死亡。但係咧，天使喺呢度講，佢話不要害怕，因為咧我要報俾你哋一個大喜嘅訊息。呢個大喜嚇，佢唔係只係話喜訊，係一個大喜。同樣喺原文入邊咧係 mega joy， 即係超級喜樂。我要帶俾你哋一個超級喜樂嘅訊息。呢一個嘅訊息係乜嘢咧？係關乎萬民嘅，係關乎每一個嘅人，唔係淨係關乎你哋，係關乎世界上面每一個人。無論你認唔認識神都好，呢一個嘅信息係關乎你嘅，關乎你嘅。咁呢一個嘅信息係啲乜嘢咧？就係今天喺大衛嘅城裏為你哋生了救主主基督。嗱，今天呢個字咧喺呢一個嘅路加福音入邊咧，喺路加福音入邊咧係一個關鍵詞嚟嘅。路加好強調今天。今天嘅意思其實佢就係講到救恩嗰種嘅迫切性，救恩嗰種嘅實在性。咁佢話因今天在大衛嘅城裏為你哋生了救主，就是主基督。咁路加福音4章20節咧，耶穌同佢哋講下，即係耶穌喺呢個會堂入邊讀完以賽亞書嘅時候咧，佢話今天這經就應驗喺你哋嘅耳仔嘅當中。咁跟住咧，耶穌同撒該嘅嗰個嘅對話咧，佢抬頭望個喺樹上面嘅嗰個嘅撒該，佢就話：撒該，快啲落嚟！今天我必住在你嘅家裏。耶穌又同嗰個嘅悔改嘅強盜講，佢話：今天救恩要臨到唔係耶穌佢係。同喺另外一個 occasion， 佢話今天救恩要到這家，因為佢亦都係啦，呢個就係撒該。今天救恩要到呢個家，因為咧，他也是亞伯拉罕嘅子孫。呢個係同撒該講嘅，亦都係講今天。咁佢同強盜亦都係咁講，佢話咧，今日你就要同我喺樂園入邊。所以今天係好強調嚇，即係路加好強調，即係呢一個救恩咧係for今日嘅。今日早上嚇。我唔知道大家在座有冇人係仲未係決定嚟到去接受耶穌成為你嘅救主同埋個人嘅救主嚇。如果你仲未有嘅話咧，唔好再等嚇，唔好等聽日，唔好等下星期，唔好等你退休之後，唔好等你嘅孫結咗婚之後。OK， 今天就係得救嘅時候。同埋咧就係喺大衛嘅城嚇，咁大衛係一位嘅君王。咁大衛佢自己咧，亦都係生喺伯利恆，即係大衛係一位君王啦。大衛佢係生喺伯利恆，咁但係佢自己咧係喺耶路撒冷嚟到去作王嚇。其實係有少少似基督嚇，基督亦都係生喺伯利恆嚇。咁佢咧係死在耶路撒冷。咁喺耶路撒冷嘅時候咧，喺佢嘅嗰個嘅十字架上面，亦都有講佢係猶太人嘅王。OK， 咁耶穌咧。佢生喺伯利恆，咁猶太人嘅王耶穌嚇，呢個就係佢上面嗰個嘅牌入邊所寫嚇。咁呢個大喜嘅信息係啲乜嘢咧？即係如果神佢覺得我哋人係需要讀好多書，咁神會差派一個教育家俾我哋。如果神覺得我哋地上面咧係即係唔夠清廉嚇，即係唔夠。即係有好多嘅 corruption 嚇，有好多嘅行賄等等嚇，即係佢會俾我哋即係有一個清廉嘅法官，俾我哋有警察嚇。如果我哋嘅需要係唔夠食物，好多人咧係餓，佢會俾我哋有一個農業家嚇。如果我哋嘅問題係經濟嘅問題，佢會俾我哋係有一個經濟學家。
但係神差派耶穌作為乜嘢呢？作為救主主基督。呢一個就係我哋人類嘅需要，我哋人類嘅需要。咁當時咧，嗰啲嘅第一世紀嘅嗰啲嘅人咧，當時享受緊羅馬嘅嗰個嘅和平嚇。羅馬藉住佢嘅法律、經濟、軍事，係讓到當時嘅社會咧係產生咗一個嘅和平。咁但係咧，天使嘅呢一個嘅信息其實係同我哋講嚇，即係真正嘅和平咧係只有救主主基督藉住佢嘅嗰個嘅救贖，先至係可以讓到人同埋神之間係有呢一個嘅和平。咁呢個救主咧，其實係講到佢耶穌佢嘅人性啊，因為咧救主呢個名其實就係 Jesus 啊，其實就係耶穌嚇 Savior 啊，呢個係天使改嘅名嚟嘅嚇，即係呢個係天使咧係同約瑟話你要咁樣去改名。他將要生一個兒子，你要給他起名叫耶穌，因他要將自己嘅百姓從罪惡入邊嚟到去救出來。救主係講到基督佢嘅人性，主咧係講到佢嘅神性。啊，呢個主其實就係喺舊約嘅耶和華嘅，去到新約嘅翻譯就翻譯成主。啊，咁所以咧呢一個咧其實係講到佢嘅人性。咁基督咧就係講到受膏者。咁所以其實就係講到基督佢係王嘅嗰個嘅身份。基督其實就係 the anointed one。佢係受膏者嚇，咁喺我哋知道先知、祭司、君王咧都係受膏嘅，咁所以咧基督咧佢係一個王嘅身份。咁呢一個彌賽亞嚇，即係基督其實就係 Messiah 嚇，就係 Messiah，佢係一個嘅王。咁所以咧我哋嘅盼望咧，其實即係對當時第一世紀嘅盼望嚇，即係嗰啲嘅人，其實佢哋嘅盼望唔應該喺羅馬政府所提供嘅嗰個嘅和平。咁同樣 even 喺2025年，我哋嗰個盼望其實亦都唔係喺政府嚇，即係我哋嗰個盼望咧係喺嗰個嘅主嗰度嚇，係喺神嗰度。社會嘅盼望咧，亦都唔應該係喺政府嚇，即係嗰個盼望係從福音而嚟嚇。咁而教會咧係一個講福音同埋傳福音同埋活出福音嘅一個嘅地方。跟住12節佢話咧，你會見到有一個嬰孩包着布臥在馬槽裏，呢一個咧就係嗰個記號。嗰個記號咧，唔係話有一個嬰孩包住布嚇，因為每個嬰孩咧都係包住布嘅嚇，即係等於即係你唔會話嚇，即係嗰個記號就有一個嬰孩咧係着住一個尿片，唔會嚇，因為個個嬰孩都着住尿片。嗰個嘅記號咧就係呢一個包住布嘅嬰孩喺馬槽嗰度，馬槽就係馬食嘢嘅嗰個嘅地方，呢一個就係嗰個嘅記號。咁當然啦，呢個係一個非常之不尋常嘅一個嘅事件。咁跟住13節咧，係忽然咧有一大隊嘅天兵同埋天使咧係讚美神嚇，至高之處榮耀歸於神，地上平安歸於佢所喜悅嘅人啊！咁所以咧用軍隊嚟到去帶出一個和平嘅訊息嚇，呢個係非常之嘅即係反合嚇。咁佢哋係講至高之處榮耀歸於神嚇，咁地上咧平安歸於他所喜悅嘅人家。咁佢所喜悅嘅人係咩人呢？其實就係願意承認佢哋係一無所有，願意承認佢哋冇辦法靠住自己係可以嚟到神面前，願意係將佢哋自己咧降服喺神嘅主權嗰度。只有咁樣嘅人咧，神先至係嚟到係喜悅同埋接納嚇。咁地上嘅平，而亦都只有呢一啲嘅人，先至係可以領受到從上帝而嚟嘅平安。所以咧，當我哋未認識神之前咧，其實我哋係冇辦法有真正嘅平安嘅，因為真正嘅平安係乜嘢咧？係神所賜嘅，賜俾邊啲咧？賜俾嗰啲願意承認自己係冇任何可以帶俾神，就好似呢一啲嘅牧羊人，佢哋真係乜嘢都可以，即係乜嘢都冇嘅，佢哋乜嘢都冇可以係俾上帝。平安歸於他所喜悅嘅人。跟住我哋睇第3部分嚇15到20節，咁呢度咧係講到牧羊人嘅回應嚇。咁呢啲嘅牧羊人咧係好快嘅係有呢一個嘅回應嚇，即係佢唔係話等聽日啦嚇，即係而家咁夜嚇，即係我哋仲做緊嘢等等嚇。佢哋咧馬上咧嚟到就係去嚟到去揾呢一個記號嚇，嚟到去揾呢一個嘅耶穌嚇，揾呢一個嘅耶穌。咁佢哋咧係馬上係有呢個行動嚇，分享咧同埋咧係敬拜。
咁19節呢度講下瑪利亞咧，卻將這一切嘅事咧，一切嘅事係存喺心入邊嚟到去反覆思想。雖然當時大家嘅嗰個嘅反應反應唔同嚇，咁但係咧呢一個咧都係從都係從神而嚟嘅嚇。咁瑪利亞呢度咧佢係有沉思，係有深沉，係一個內在嘅一個嘅反應嚇，即係反覆思想。咁當我哋去睇到嚇，即係呢一啲嘅牧羊人嚇，我哋可以我哋係可以係諗起我哋自己嚇，即係當我哋自己初信主嘅時候嚇，我哋初信主嘅時候，我哋其實都係好多人啦嚇，好多人其實都係非常之嘅火熱，好多時咧都係急不及待係將呢一個嘅消息係話俾我哋嘅家人聽嚇，即係一信咗之後，馬上話俾我哋嘅家人好朋友聽。咁但係我哋已經信咗主一段時間啦，啊5年、10年、20年、30年，有啲人40年。咁我哋仲有冇嗰種嘅激情？啊，即係仲有冇嗰種好似牧羊人佢哋啱啱聽到呢一啲嘅信息嘅時候，啊，即係佢哋嗰種嘅激情。哦，有一個救主為我哋而生，我哋現在就去睇，我哋現在就將呢個消息嚟到去傳俾身邊嘅人。咁呢一啲嘅牧羊人咧，其實就係第一批傳揚耶穌基督降生嘅人。咁神咧，亦都係使用佢哋。神所使用嘅人未必就係一啲最尊貴或者最有權有勢嘅人。雖然神都使用佢哋，咁但係神咧亦都係使用呢一啲係最卑微嘅人。咁所以咧，無論喺我哋當中我哋係乜嘢嘅狀況我哋係藍領又好，白領又好，我哋嘅英文好又好，唔好又好。我哋嘅收入高又好，低又好，我哋身體健康又好，或者係軟弱都好，我哋唔好睇小自己啊！而神咧，亦都係將同樣嘅呢一個嘅好消息係已經係交託咗俾我哋啊！咁我哋咧，其實呢一啲嘅牧羊人亦都係俾我哋有一個好好嘅一個嘅 example 嚇。我報給你們嚇，即係當天使話我報給你們呢個字咧，其實就係即係 euangelizo 嘛，意思其實就係傳福音嘅意思 evangelize 嚇。英文 evangelize 嘅嗰個字咧就係從我報給你們呢個字咧而嚟嘅。evangelize 其實就係傳福音，傳福音。咁所以咧，天使係傳福音俾牧羊人，而牧羊人咧就將呢一個嘅福音係傳俾身邊嘅人。咁但係咧，傳好消息之前咧，其實應該要傳壞消息嘅。咁我過去嗰幾個月，我有 visit 香港一啲唔同嘅教會嚇。咁其中有一次咧，就係去到一個福音嘅主日。咁呢個都係一個大教會嚟嘅。咁當時大概真係有700人左右嚇。咁當嗰個嘅即係主持問嚇，即係喺我哋當中有邊一個係新朋友，即係第一次嚟只有一個舉手。OK， 大家都係 Christian 嚇，但係嗰個係一個報道會，係一個福音嘅主日。咁而嗰個福音嘅信息咧，其實咧就正如好多最近呢10幾年嘅福音信息一樣嚇，其實主要都係講到神嘅愛跟住咧係講到神點樣去改變我哋嘅嗰個生命。Well， 呢啲係真實嘅。咁但係咧，當我哋係講好消息之前，其實咧我哋就係叫人信耶穌。其實點解要人信耶穌咧？因為佢哋有一個嘅需要嚇。而嗰個嘅需要咧，其實就係壞消息。嗰個壞消息係咩咧？個壞消息就係話我哋人咧係有罪，而呢一個罪咧係冇任何嘅 solution， 只有耶穌先至係有嗰個嘅解藥。咁所以咧，信耶穌其實係好似叫人食藥。OK， 咁但係我哋叫人食藥之前，我哋一定要講佢有咩病，佢有咩問題，否則嘅話，我哋係咁叫人食藥，但係又唔講佢點解要食藥。咁呢樣嘢係唔 make sense 嘅。我哋人要食藥係因為呢個世界冇任何嘅方法可以解決我哋罪嘅問題，而呢個罪嘅問題最終會引導我哋咧係永遠嘅滅亡。而只有耶穌佢嘅救贖、佢嘅死同埋佢嘅復活咧，我哋先至係可以藉住佢得蒙呢一個嘅永生嚇。咁所以咧，呢個係一個大喜嘅信息嚇。咁喺12月，當我哋有機會傳福音嘅時候咧，我哋唔單止係講嚇耶穌為我哋降生，我哋都要講點解佢為我哋降生嚇？因為咧，我哋係有罪，而我哋只有藉住耶穌基督嘅寶血，先至係可以
洗淨我哋嘅罪，我哋嘅罪係可以得到赦免。咁願上帝使用即係牧羊人佢哋第一世紀嘅嗰個見證，同埋佢哋嗰個回應，係成為我哋嘅嗰一個嘅激勵。我哋一齊有一個祈禱。天父上帝，我哋感謝你，因為都係曾經有人傳福音俾我哋，以致到我哋係信主，而我哋知道呢個係一個何等喜樂同埋改變生命嘅信息。我哋願意，我哋都唔好失去嗰個起初嘅嗰個嘅愛，嗰個起初嘅嗰個嘅 excitement。我哋睇到耶穌基督呢一個嘅降生，同埋佢之後上十字架，喺呢個世界上面冇任何嘅消息比呢個消息更加大，亦都冇任何嘅消息係可以帶俾我哋係喜樂。我哋今日喜樂唔係因為我哋升咗職，或者我哋身體仍然健康。我哋今日喜樂係因為有救主住喺我哋嘅心入邊，讓到我哋唔好將呢個消息只係藏喺我哋嘅心入邊，而係我哋願意用口用生命嚟到去傳述。求神你幫助，奉耶穌基督嘅名義求，阿門。